就喺地鐵站 B 出口行大概7至8分鐘啦，就係嚟到呢度叫 Arca Hotel 雅閣酒店黃竹坑，係就係呢條路，一條路直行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地鐵口一條路有條樓梯，見唔見到？一條路直行，就喺呢度啦，直接喺呢度。咁雖然沿路都係有啲新嘅商業大廈嚟嘅，有啲係咁，亦都有啲舊式嘅工廠大廈。咁呢度就係新起嘅，呢度都係新起嘅。咁啊夾雜住新舊交錯，咁其實好簡單一條喎。呢度係叫香葉道咯，呢條係。咁呢度都係新大廈嚟嘅，啱啱正呢棟大廈嘅隔離就係 Arca Hotel。咁呢度就係大門入口啦，咁要上去上面 check in 嘅。咁 check in 大堂呢就喺3樓。咁佢3樓連埋佢個 cafe 啦、餐廳嗰度嘅。咁啊同一個位置 check in， 同埋嗰度又係食嘢嘅。呢度3樓就係 check in 大堂啦。一入門口就係 check in， 咁 check in 3樓呢就連埋 cafe 就喺呢度，咁佢有個戶外嘅。呢度戶外景呢，可能可以租嚟 book 嚟一個私人 party 都好靚，望住呢個地鐵嚟緊啊！地鐵站就喺呢度啦，有條有個藝術品啦。呢度食早餐嘅地方都喺呢度嘅。咁呢度室內有冷氣啦。喺3樓 check in 完呢，就上咗嚟呢個酒店房間啦。今日就住21樓。咁個走廊大堂佢好光猛嘅。咁你睇下有光透到出嚟嘅，係真係陽光嚟嘅。咁好簡潔啦。咁又個走廊呢，就其實好短嘅啫。其實酒店就唔係太多房間兩邊。咁佢走廊有一部自助式嘅水機，你可以斟熱水、暖水、冷水都得，非常方便。你想飲幾多就自己斟，好環保嘅，又好乾淨。又唔使特登話為咗要話個水壺污唔污糟啊，要煲水。咁佢呢度就有個好嘅水機俾你隨便斟。咁走廊非常之好，即係你唔係話要好高級嘅裝修啊，咁呢個簡約風呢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周圍都望到個海景嘅。咁而家睇下，咁下邊有個巴士廠啦。咁喺呢邊望返去亦都好光嘅，即係感覺有種有種係住宅 apartment 嘅感覺咯。但係就我覺得好乾淨，好舒服咯。咁酒店房間嘅右手邊，我哋呢度呢就入嚟已經有一個水機啦。雪櫃，咁雪櫃入邊就冇嘢嘅。咁呢度就煲水、咖啡啊，有2個杯啦。哇！一入嚟呢，就感覺好個設計好舒服，日系嘅木色，好清雅嘅。咁有個可以放行李嘅架啦。跟住呢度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呢就好乾淨，佢洗得。咁呢度就係
淋浴間啦，雖然冇浴缸，但係就啱我嘅，我又唔需要浴缸，咁好乾淨。咁基本嘅嘢都有啦，洗手啊、牙膏、牙刷，其實佢都要預備到嘅，梳都有，仲有啲棉花棒啊都有。咁雖然睇落咧就好簡單，好似家庭式，但係你入到嚟咧會覺得好舒服咯，同埋有陣好似好木嘅味道咁樣。我覺得呢個架咧幾好喎，可以掛衫咯，掛毛巾咁，即係唔使周圍揾鈎啊，各樣嘢都幾好。好，入到房間啦，咁呢度可以擺嘢啦，可以擺個行李篋啦，掛衫都有嘅，咁好靚，一排嘅設計，有一啲簡約嘅花樽啦。哇！就有2張床。一個好舒服嘅設計，床嘅呢邊就有個衣帽間可以掛衫啦。哦，呢度都有，應該可能都可以擺行李或者坐嘅地方啦，好大嘅呢度。咁有個應該係空氣清新機啦。張床好企理嘅，好整潔。咁有個電視機啦。最靚就係因為我加咗錢啦，就要咗呢個叫海景房，就望到鴨脷洲。呢度就係豪宅啦，呢個就係神學院。咁呢度就係地鐵條線啦。咁對面就係鴨脷洲啦，其實就喺呢度超2日，已經覺得好舒服。最溫馨嘅呢，佢就設計得好好嘅，可以喺呢度嘆咖啡啦，望住日出日落。呢度日落個景呢就好靚嘅，因為呢邊就向西嘅。如果天氣好呢，就望到好靚嘅日。咁可以喺度飲咖啡，望住個海，佢嘅設計就可以坐喺呢度。咁呢度亦都有張喺一個窗台位，一個貴妃凳，可以俾你挨住喺度，望住個海景。呢張台呢，原來內有乾坤嘅，其實係一張化妝鏡台，一揭之後，就有塊鏡喺度，俾你攞嚟化妝嘅，幾貼心嘅貼就係望住個海景化妝，人都特別靚啲嘅，精神煥發。咁一個床頭啦，佢燈掣呢啲啦，就有一個插蘇，有 USB 頭，咁有個電視啦，咁佢有個設計嘅，咁呢個位就其實可能冇嘢擺，不過可能就好似感覺你會覺得好似自己有間屋。有啲擺設，咁就冇咁單調咯。咁呢度就係床頭。咁有個遊艇會個相啦。廳呢度都有個垃圾桶，有個垃圾膠袋嘅。因為有啲酒店呢就唔會有膠袋嘅，個垃圾桶就咁放。咁我覺得自己有個膠袋放垃圾定垃圾就乾淨啲咯。咁個衣帽架咧，呢度就有個燙衫板啦。咁呢度冷氣都好夠嘅，咁有拖鞋啦。因為一入嚟咧已經開咗冷氣㗎啦，就唔會焗，已經好舒服咯。雖然啱啱入嚟呢度一陣，即係感覺呢間酒店真係幾好咯。雖然喺黃竹坑好似要轉地鐵，喺金鐘轉地鐵嚟，但係你會覺得呢間酒店真係好舒服咯。可能得閒嚟度假都幾好嘅。其實呢間酒店我都留意一種好特色
佢呢個嘅地氈呢，好舒服，佢唔係話好硬啊，好即係一種好舊式嘅感覺，係一個係杏色嘅地氈，就好踩落去呢，好舒服嘅。似踩落有啲似木嘅地板，但係佢又鋪咗一啲好靚嘅質料咯。咁又唔係軟腍腍嗰種感覺，但係我就覺得踩落去好好咯。上到嚟天台呢，有個無邊際嘅泳池，飽覽呢個海岸。呢個時候下晝正3點，就算唔游水呢，都可以喺度坐啦，欣賞下呢個海景啊，飲杯嘢。咁呢個湖亦都有啲地方俾你喺度坐嘅。啊，其實呢度都幾高喎。哇，zoom遠啲，呢隻船，一個島，一個冇咗一邊嘅畫舫，好近好近，盡在眼簾。哇！呢間酒店真係好值得一住。8樓呢度又有個健身中心咯，有啲跑步機、單車機，樣樣都有嘅。不過就個景就一般咯，就望住對面工廠大廈嘅，所以點解就希望個酒店房間望海啦，因為另外一邊呢，就係望呢啲對面工廠咯，即係商業中心啦，或者新起呢啲，或者舊式嘅工廠。咁如果唔介意加少少錢望，咁啊海景就會舒服好多咯。咁呢就係內街景咯。